唔該晒啊！咁啊，我叫我 Karen 得㗎啦。咁咧，今日咧頭先即係 Fanny 咧，就係其實我哋嘅好拍檔。其實我同 Fanny 兩位咧都係由駐校社工去出身，所以其實咧同在座各位可能喺學校入邊咧，我都望過名單，可能都係一啲關注咧學校入邊點樣去能夠透過我哋嘅互相嘅協作，令到家長同對學校有歸屬感之餘，亦都點樣令家長可以發揮到真係掌握到個幸福感咧？咁今天咧，我就帶咗我哋嘅一個同事啦，我哋同事們咧去到一個3年嘅計劃，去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大家望呢幅圖啦，呢個咧其實係我哋大埔嗰個景嚟嘅。咁見到咧有呢一個好靚嘅景入邊咧，有唔同嘅人物去構成咧，我哋話一個幸福嘅村莊。咁亦同學校有咩關係咧？其實學校咧正係喺呢個村莊入邊咧，我哋一個好重要嘅聚腳點嚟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咧，但係要講幸福，頭先張相好有顏色係咪啊？但係咧，我哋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第一次同家長開頭有呢個服務嘅時候咧，係因為同我哋一啲家長傾開偈，佢話姑娘，你唔好同我講幸福啦。我住喺個劏房度，80尺都冇。你同我講幸福，根本全部嘅身邊嘅人都唔會關心我，亦都唔知我發生嘅咩事，點可以有幸福感？就好似呢幅相咁樣咧，係冇乜顏色，冇乜希望。咁但係我哋透過呢個真係見到家長嘅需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同學校同埋我哋嘅教會一齊合作，去申請一個叫做幸福村莊嘅funding。咁咧喺新房啦，喺幸福新房，我哋喺之前3年咧，我哋就去諗究竟有啲乜嘢對佢哋嚟講其實有幸福感咧？原來有陣時唔係賺大錢嘅，亦都唔係咧要令到佢哋有啲好大改變，反而咧係生活入邊原來佢哋能夠有人情味啦，喺個學校入邊，喺社區入邊有人關愛佢哋啦，同埋咧係可以有一班同路人一齊行。咁原來呢一樣嘢咧就係佢哋人生中嘅幸福感。唔知大家咧頭先寫嘅幸福感係乜嘢咧？咁我哋咧就點解會同學校同埋去合作咧？大家見到呢個15分鐘生活圈咧，嗱有啲唔係嘅，我哋通常翻工咧搭好耐車嘅，我哋同事搭個半鐘頭車係嘛？但係咧，我哋嘅家長同埋學生咧，其實好多時候佢哋係圍繞喺一個叫15分鐘生活圈，邊3個地方啊？自己屋企、學校同埋另外就係街市。咁喺呢個生活圈入邊咧，我哋嘅街坊咧，其實佢哋唔行嚟行去，但係其實識嘅人唔多嘅。學校可能佢哋會聚到有啲家長嘅朋友啦，你 friend 啲嘅一齊玩嘅啫。但係咧有陣時真係會唔知家長團契咧，家長嗰啲群組會發覺，哎呀好多可能八卦嘢，佢哋唔係好想分享，又或者係咧有陣時有衝突咧，佢哋亦都好難處理，就因為咧學校有時都好難介入啊。咁但係咧我哋就喺呢一個前3年入邊咧，透過幸福嘅新房計劃，就希望咧連同我哋嘅堂，即係我哋嘅教會啦。即係大埔浸信會，我哋有學校，咁我哋同大埔浸信會公立學校同埋咧我哋嘅幼稚園都有協作嘅。咁透過我哋社會服務處，仲有唔同嘅商界咧，我哋喺呢一個嘅佢生活圈入邊組成一個幸福網。其實最緊要係咩咧？就係幫佢結一個佢哋叫做我哋成日話 informal care system， 即係喺學校入邊，喺可能社區入邊，其實佢哋都有一個安全網咧。學校老師唔使咁擔心，放個長假期點算啊？爆 case 點算啊？其實咧，我哋一個區入邊嘅協助咧，就可以成為一個好好嘅保護。咁我哋咧就會有校本啦，同埋區本嘅支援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唔能夠帶到我哋街坊啦嚟去到見大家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有少少嘅短片俾大家睇下點喺呢2個地方入邊建立一啲嘅聚腳點，點可以將學校搖身一變成為支援街坊嘅一個網絡咧，一個好好嘅保護。咁我哋咧就會有校本啦，同埋區本嘅支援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唔能夠帶到我哋街坊啦嚟去到見大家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有少少嘅短片俾大家睇下點喺呢2個地方入邊建立一啲嘅聚腳點，點可以將學校搖身一變成為支援街坊嘅一個網絡咧。咁我哋可以睇少少嘅短片先嚇。喺大埔呢個社區裏面，有啲咩人或者事係會令你覺得幸福嘅呢？我嚟到大埔呢個社區啦，識得一班好和諧嘅鄰居。我覺得就係呢度識到一班嘅好姊妹啦。我覺得就係人情味啦。我能夠幫到呢啲街坊咧，將佢啲麻煩嘢、啲煩惱解決咗咧，咁我覺得我開心啦。喺呢度呢，我哋成班家長多咗聚埋一齊，參與唔同嘅節目，有機會停低放鬆下，揾翻屬於我哋自己嘅時間。我哋嘅身份唔一定係永遠接受幫忙嘅一方，而係可以以義工嘅身份支持翻區入邊嘅街坊，以自己微小嘅力量為佢哋帶嚟溫暖。
咁咧呢度呢啲全部咧都唔係我揾嚟做妹嘅，全部都係咧我哋真係喺3年入邊啦，好好嘅一啲街坊。通常學校有冇大家發覺家長咧佢哋要成為義工咧，好多時候係一啲叫做單次嘅活動啊。可能佢哋做一啲嘅故事姨姨啦，又或者係幫手可能睇下午膳姨姨，點可以令佢哋建立個歸屬感呢？其實我哋喺當中咧都下咗唔少嘅功夫嘅，包括咧我哋唔可以自己單打獨鬥，我哋有學校，佢哋有一個閒置空間，去到同我哋分享一下佢哋嘅日常咧。其實有好多地方係可以俾我哋去到連結，我哋亦都會將我哋教會嘅義工咧帶到去我哋嘅學校入邊，去到組成咧唔同嘅學校嘅活動，包括咧就係可能係星期6日嘅時間。我哋可以咧就係成為一啲家長佢哋嘅一個聚腳點啦。就透過譬如好似呢張咁啦，帶唔同嘅活動，仲有國際堂咧，我哋一啲嘅英文老師就係因為佢哋本身就係外籍人士啦。咁我吸引咧佢哋嘅學生，通常啲家長就唔會着緊自己噶嘛，我哋就邀請佢哋嚟咧就係參與我哋嘅學校嘅小朋友就學英文，家長咧就有啲嘅 me time 嘅時間。咁呢班咧就係我哋咧一度建立咗好好嘅一啲個支援網絡嘅一個群體。咁而另外啦，我哋除咗喺學校之外咧，我哋喺區本都好重要喎。咁我哋建立咗一個叫做社區幸福社區客廳嘅一個嘅地方，希望透過咧教會嘅閒置時間，譬如星期1至5啦，教會好多時候咧都仲有空間，希望俾我哋嘅街坊送完學生翻學啦，都會喺翻咧我哋呢個客廳入邊咧享受呢一個咁好嘅 me time。但係更重要，我哋唔想佢停留喺咧自己得益上高，我哋希望佢哋咧可以由下而上啦，即係見到自己係可以成為一個同行者嘅。咁咧，我哋就好感恩啦。今次咧，俾少少個例子，大家望下，見到咧，佢哋其實啲家長咧，佢哋攞假都要嚟去到服侍我哋嘅街坊，就因為佢哋知道自己有個能力感。咁呢度咧都係我哋一個嘅街坊嘅例子啦。希望佢哋咧可以唔單止係成為一個本身嘅受助者，佢仲要咧去到開始教義展啦，去到教唔同嘅一啲服務，都成為咗咧佢覺得以前冇用嘅自己，能夠喺個區入邊發揮到個力量。咁希望咧就係可以喺社區同埋喺學校邊咧都達至一個幸福嘅社區啦。咁我哋咧都呢個就唔講啦，呢個例子。咁所以咧其實最尾啦，用一句小嘅金句啦，其實萬事互相效力啊。因為真係我哋發覺咧一個嘅單位做係好困難，但係如果大家一齊去結網完成嘅話咧，就可以有一幅好美麗嘅圖畫建立啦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到呢度。